件就係話如果佢入到嚟，咁個事件出咗嚟，而第一時間已經就係冇錢開啦。咁其實原來真係 Channel C 運作咧，都真係用幾撚多錢嘅。我哋應該自豪，我哋用我哋嘅有限資源，一班有心嘅聽眾支持我哋少少嘅製作基金，我哋已經，你而家知唔知啊？個債權人每月仲話俾10萬蚊維持啊！維持 Channel C 10萬蚊係唔夠嘅。咁因為佢個母公司嘅戶口被凍結啊嘛。嚇！但係個問題，我想話嘅就係話，維持10萬蚊都維持唔到一個基本嘅運作啊，基本或者少少嘅運作，因為佢已經2日冇更新內容啦，已經嚇個基本嗰個情況就係話，而佢嘅每個月原來製咗個 Channel C 嘅頻道啊，係47萬啊！喂，多謝冰冰啊！你咪嗱，阿冰冰嗱，佢一個美國嘅聽眾，佢都關心埋香港支持我哋啦，多謝啊！即係你要諗下，喂，40幾萬維持個頻道，今日圍爐頻道，我哋行到呢一步就嚟2年，我唔係用自豪嚟形容。我就算今日你話俾我聽，我哋啲廣告費少咗，或者有班人真係可能係醉心於講國際嘢，所以嚟到就冇睇開廣告或者咩嘅，或者有啲未翻嚟，所有嘢都好，我係有自豪感㗎喺呢一方面。當然我哋亦都有鞭策自己要做得更好、更加多啦。即係未來2年，當2年兩週年之後，我都會真係認真啲，擺多啲時間。今日都 OK 啊！今日大家見到啲貨，即係有現場試下掣，亦都有好多啲新嘅觀眾。係啊，我希望我哋努力咁去搞好個頻道，因為我今日咁大膽講，我同佢嘅就係話，因為不過我又想講，即係 Channel C 又做過啲乜嘢啫？其實冇㗎，佢都係東張西望啫嘛，大佬。更加娛樂化嘅希望嘅，即係我唔係針對留喺香港任何頻道，或者有一日佢出嚟會為公義發聲，起碼多個頻道喺度。有一日我希望阿星哥係因為佢係或者大家佢哋背負啊。其實東方咁樣，其實咁多年，大家都知佢咩底嘅，咁你政府又唔搞佢。唔係東方都仲個頭版有時我哋都可以攞嚟做啊嘛。當然我都係真係梗係啦，馬主席嘅嘢係咪先？大家都知道咩料㗎啦，係咪先？而 Channel C 我要強調一樣嘢，因為佢哋好多係話喺蘋果出嚟嘅員工啦嚇。係咯。蘋果都有做好多當年我覺得係撲街嘢啊嘛，即係呢個都係事實，一定要提嘅。即係狗仔隊啊，所有嘢啊，即係呢個陳健康事件啊，咁所有嘅嘢我都會覺得就係話今日喺香港嘅，仲喺香港嘅平台，我哋每一個，除非嗰啲真係鳩噏當秘笈啊、四方面啊，或者一啲不撚之或所謂嘅建制派嘅 channel 喺度歪曲啊，所有嘢嘅我係會。唔係，我哋唔係要比較我哋，即係啦，真係唔應該咁比嘅，當然啦。所以係一間真係公司嚟嘅。喂，我而家唔係貶低 Channel C 喎，我而家講緊。佢都仲係蘋果出嚟，點解我哋會知？我而家分析緊 Channel C 點解仲有人支持？唔好應該講仲有人支持，係因為當初出嚟嘅品牌係蘋果嘅員工啊嘛。咁我而家講翻，我唔係貶低 Channel C 點支持嘛。意思即係話我哋唔好將自己同人哋比。我要共勉嘅就係話，我今日要共勉啊！我哋監察緊政府嘅時候，同我而家翻我頭先講嘅一樣冇變過啊！政府亦都夾撚住我哋㗎。今日 Channel C 賴呢鑊嘅，大家心知係乜撚嘢事，我都我淨係覺得好奇怪咯。屌你東方夠批評你好尖鋭啦，其實你東方咩料咁樣，你咁多年都冇理佢。東方唔知硬係即係呢邊嘅媒體出事嘅，成日都係呢邊嘅媒體出事嘅。最緊要就係東方係東方係專針對呢個某個團體，即係譬如佢對警察係一個情愛度特別愛嘅情意結嚇，咁但係佢都仲可以咁咩？你鄧炳強點解咁撚少去反駁做反駁佢？你鄧炳強咁撚小氣嘅人，係啊，都唔反駁，應該要第一個去搞東方㗎啦。咁我又覺得奇怪啦。嗱，今日無論點都好啦，大家互動得好。仲有嘅，仲有冇？大家手機咧就話中國咧要將呢個手機咧谷到係8000 MPH 以上，幾好笑嘅，我覺得呢個新聞真係。咁樣，其實佢嗰個係咩？即係其實我唔係好熟嗰個，即係譬如佢個頻道啊，光譜 MAH 8000 MAH 啊，係咩光譜？嗰個電池嘅容量啫，電池容量。哦，喂，8月會唔會個爆炸更加勁啊？就係咯。
唔係我驚屌你用下。佢話要贏，佢話到時咧佢開呢個，你知佢講嘢好勁啦，啲大陸媒體喎。到時會冇人買 Apple 噶啦，冇人買 iPhone 啊！我哋做到啦，我哋電池容量谷到狂谷到8000個 mAh。對唔住，我想同你講，我想同你講一樣嘢。我今日呢個 Apple 嘅Apple Watch，我係要每日都要翻去插電。點解我都唔用可以帶一個月嘅小米啊？係裏邊嘅功能或者所有嘅嘢，始終人哋都係正宗啲，或者裏邊嘅更加有個貼心啲嘅睇法去做咯。唔係我做乜撚嘢要叉咁耐？我去沙漠咩？我係咪要去沙漠？我要去沙漠，因為冇叉電嘅，所以我就要你個電話最撚好咧，可以叉一次用1個月嘅。我淨係諗係咪咁啊？有咁嘅必要？你叉到佢爆為止咯，谷到佢爆為止咯。我真係驚佢爆咯！屌你真係！你而家睇無線自己㗎咋，拍緊嗰啲乜撚嘢咩？突然間1分幾多秒啊，就話將餐台旋轉嘅突然間爆炸。嗱，食炒嘢砰爆咗。我覺得咧唔係因為東方有實力，係東方咧假假地都係佢嗰邊嘅。佢